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元寶盤，又或者叫做蓮花底座或者聚寶盤啦。佢嘅用途咧，主要係裝喺第一集接過嘅金銀元寶啊。咁今次嘅教學咧，係要多謝一位喺觀音廟嘅婆婆啊。佢咧就自備咗3大個佢聲稱嘅蓮花底座啦。咁我就問開佢點接啦，佢就好熱心即場教我接一次喎。我就真係非常之多謝呢位婆婆嘅無私分享啊！咁睇片之前呢，記得要大力俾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即刻睇下點接啦。首先呢，就要準備18張壽金同埋1把鉸剪啦。咁呢，就先將18張壽金呢對齊翻個方向先，即係橙色呢邊呢要一致係對翻齊嘅。然之後就用較長嘅呢一邊對接啦，都係壓條接痕出嚟嘅。好啦，打翻開啦。咁咧就喺底部咧呢個6字嗰度開始向上咁剪一刀。咁剪幾長咧就決定呢個成品開口嘅闊度啊。咁我就慣咗剪到咧6字嘅2/3咁上下咧就夠噶啦。然後咧就放好第一張紙啦。咁留意咧有橙色一邊嘅咧就喺右手邊嘅。之後每張紙咧都係按照呢個方向就啱噶啦。然後咧就將第2張紙咧面貼面咁放好嗱，咁即係而家個背面咧就對住我哋嘅，咁對翻啱個位啦。咁橙色邊咧依然喺右手邊，咁就係正確噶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喺下邊嘅左右兩邊咧都接個三角形，接好咧就再向上接一接，咁就好似以前接信封咁樣樣啦。咁接好啦，就將面頭第1張嘅紙咧就反落嚟。咁就完成咗第1摺啦。嗱，之後咧同一組動作咧就要重複摺18次嘅。咁同樣地啦，第2張紙咧繼續面貼面咁放好啦。咁對翻好個位啦，就可以喺左右兩邊咧都摺個三角形。之後咧都係向上對摺，摺好咧就再將面頭嗰張紙咧反落嚟。之後咧都要重複一次咁樣摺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快鏡少少睇啦。去到大約第10摺咧，就會發現咧，哇個底好厚啊，咁令到摺嗰陣咧係會走位啊。咁其實咧就可以將下面呢沓咁厚嘅信封咧，就將部分攤開去上面嗰一沓度，咁慢慢調整翻好個位咧，就可以再繼續摺啦。同樣地啦，都係記得咧要面貼面咁對好橙色邊咧喺你嘅右手邊嘅。冇錯啦，咁就嚟到第18摺啦。摺完咧，其實係可以加張膠紙喺最尾信封個位度咧，就固定個位嘅。咁最後咧就記得啦，左邊咧有開口嘅咧就向上打開，好似散花咁樣啊。如果覺得呢款元寶盤底座靚嘅話咧，就記得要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按讚分享嘅人咧，一定會財源廣進，事事順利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快速重溫多次嘅摺法啦。
嫁禍嗰位婆婆咧就係用緊巨型繡金摺嘅，哇成30cm 闊㗎，咁都係喺紅磡觀音廟入面買嘅，一沓我冇記錯嘅話就大約200幾蚊啦，但係真係好大沓啊，應該有200幾張啊。咁咧個婆婆咧就會摺大中細3個 size 嘅，咁咧佢每個底座咧都會裝10隻細嘅金銀或者壽金。其實咁樣嘅裝法咧係非常之聰明嘅，因為咧佢就係將呢啲壽金攝入呢個底座入邊，咁就肯定咧唔會有風吹走啲壽金啊嘛。咁我學識呢個摺法之後咧，我屋企人咧都摺定好多存貨啊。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呢種摺法咧，記得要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多元寶摺法同埋玄學嘅資訊嘅。大家如果有咩好嘢咧，都要留言區同我哋分享喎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